家好，歡迎嚟到我嘅5月 vlog。好，佢放棄咗呢兩位啊！呢一個咧就係 Hot Chai Latte， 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Chai Latte。我哋而家食lemon pie，已經我哋嘅道具已經搞成咁啦。但係唔係，我哋頭先有珍惜佢。唔係㗎，我哋食啱啱，我哋要尊重佢。我哋尊重咗佢一個咯，但係呢一個就係。試未啊？好得。Hello。嚟到香港迪士尼度假區。咦？我哋今日就撞到隻米奇老鼠啊！好熱啊！我哋而家去買嘢啦，跟住咧就玩。應該係嚟莊園嘆冷氣先喎。迷你莊園係咩嚟㗎？係你哋啊？啲鬼咁樣咯，但係鬼嘅嘢。哦，so 迷離定迷你啊？迷離。而家猜咩？唔知咩喎？迷你莊園揾人推車。好。猜啊！猜邊兩個推車？贏咗定輸咗嗰兩個先？輸兩個推。包剪揼。輸咗嗰兩個。唔係你兩個咯。OK。太快啦！呢個好，影佢哋介紹下自己要做咩啊？我唔得啊，我怕醜。係咯。係。準備好推車未啊？我哋要贏啊！知唔知啊？我要贏，我要快過人哋入第一間房車。快過人哋入第一間房？係啊。推呢架車啊？係啊。你落車。係啊。喺後面有一個，等陣間有㗎。喂，你老公啊！visit to Misty。咩推車？邊仔個包邊度推車啊？係一個樣，點解成日要推㗎？我覺得我個警察咁樣。你嗰啲你真係咁啊！Hello，拜拜。
哋而家買嘢飲，跟住就去沙灘。標相咁樣推過，打要還車咯。Lightning stricken cactus and it starts to rain. The smell of steamed asphalt scented Novocaine. 好充實嘅感覺。哇，好靚喎都。Good choice 啊，雞姐。雞姐難聽啊！You forget about all types of things. You remind me of the Arizona thunder. Satisfy the times and make you wonder about the bigger picture in your life. The simple times in the Arizona thunder. The Arizona thunder tonight. 走咯，我哋玩完。發財咯！好啊，如果我有啲淋咗，我完到成散晒，好殘啊！我哋個樣點算啊？我哋而家食豆腐花，唔係豆腐花，我哋而家食早餐。我哋啱啱打完針。Hello， 我而家翻到屋企啦，跟住我帶我呢個，然後我做緊 lab， 最後一個 lab， 快啲做完之後就可以交咗佢，之後就開始打我啲 final paper。我就約咗班大同出街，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今日嘅 outfit， 係咪我食緊粒檸檬糖，所以講嘢唔正。我專要食評，咩啊？食晒，哇！入口即溶，好味啊！睇下個布啲，唔係你會拍到啲人旅遊節目嗰啲咧咁樣，嗰一下拔出去係啦，哇 ！OK 喎。Now I'm glad you're gonna rather be alone. So tell me what you want.